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新啲啊！咁今期節目咧就會帶大家過嚟江門嘅江海區睇呢個天花板級別嘅天花板啦。咁點解天花板級別有兩個呢？因為今日睇嘅樓盤就屬於嘉華新都會，咁佢呢期咧就全新加推出一棟樓王單位，而且就有呢個180方嘅大平層嘅，係啦，所以就屬於天花板級別嘅天花板啦。而且呢一棟樓王單位咧，佢樓間佢就非常之闊落，超100米，而且樓下咧就已經係屬於我哋呢個泳池景觀噶啦，所以住喺呢一棟樓王單位咧就非常之舒適，非常之安靜嘅。事不宜遲啦，即刻帶大家上去2樓睇睇。咁今日咧就唔帶大家睇示範單位咧，就直接帶大家上嚟現樓去睇隻呢個戶型交嘅時候係點樣嘅。係啦，咁入到嚟咧見到呢個雙子母門咧，都係屬於送俾你㗎啦，啲係屬於個交付標準嚟㗎啦。係啦，咁再入嚟咧，一入到嚟第一眼見到係咪非常之大氣咧？齋係呢一個廳啊，已經係超80個平方㗎啦。咁呢啲咧就屬於一個大平層嘅一個感覺嚟㗎啦。係啦，包括咧我哋呢一棟樓呢隻戶型咧望嘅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樓距方面咧超100米㗎啦，咁樓下咧就已經係我哋一個泳池嚟㗎啦，咁呢個景觀方面咧就非常之靚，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之安靜㗎啦。咁再過嚟睇睇呢邊咧，仲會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咁呢個生活陽台咧，就對於大平層嚟講咧，就稍為會細咗少少。但係咧，如果你係3個人到4個人喺度住嘅情況下咧，你晾衫啊都係夠位嘅。到時熱水器啊、洗衣機啊都可以擠喺呢一邊啦。咁嗰邊咧，仲會有我哋一個廚房。咁廚房咧，佢咧睇落去咧就會比較細，但係咧佢設計方面咧，到時候咧都係可以做翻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嘅。畢竟廳嘅呢個位置咧都係會比較大啦。咁如果做翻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咧，感官性就非常之好啦。咁呢邊咧就屬於一個客人區嘅同埋長輩房嘅一個休息區嚟嘅。呢邊就公共衛生間。咁呢一度咧就屬於一個兒童房啊，或者係屬於一個客房、書房之類㗎啦。咁再過到嚟咧，呢個咧就屬於一個長輩房啦，佢都會有自己一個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啊，或者做翻個書房都 OK 嘅。咁呢一邊咧休息呢邊咧就可以放張2米嘅大床啊，因為你嘅衣櫃就做喺入邊㗎嘛。咁呢度放張2米大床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加上咧呢個飄窗位置咧都係屬於全層數面積嚟㗎啦。咁再過嚟睇咧，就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一個套間啦。咁主人房呢一邊咧，就全部都屬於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嚟㗎啦。呢邊咧就適合咗俾你做翻一個書房啦、電競房啊之類㗎啦。咁再過到嚟咧，呢邊就屬於你自己嘅私人衣帽間啦，都有一個自己嘅一個衛生間嘅。咁如果你話想做翻個浴缸啊，你就可以稍為利用翻呢一邊衣帽間嘅位置，將埲牆推出嚟少少，你就可以喺入邊做翻個浴缸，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度休息區咧，因為入邊係衣帽間，呢邊就唔使做衣櫃啦。呢度放張2米大床，咁都係完全冇問題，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嘅，都有一個全標窗嘅位置係贈送到俾你嘅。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就屬於江門府西片區嘅一個天花板嚟㗎啦，就係呢個嘉華新都會呢個樓盤。咁呢個樓盤咧，今日帶大家睇呢個戶型就180平方，屬於一個樓王單位嚟嘅。咁樓間佢都係非常之闊啦，樓下就已經係我哋一個泳池嚟㗎啦，景觀同埋安靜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個樓盤咧，佢周邊配套咧都係已經非常之完善㗎啦，包括我哋樓盤內部嘅一啲質素方面咧，都係做得非常之舒服、非常之靚嘅，而且非常之本地人追呢個樓盤咧，就因為呢個樓盤一出門口就已經係我哋成個江門市最出名嘅小學景賢小學㗎啦。係啦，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嘅牌仔咧，嗱 WhatsApp 俾我或者打電話 call 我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